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又係小溫啊。小溫咧帶你嚟到中山東區奇光新城咧睇一個性價比好高嘅樓盤。呢個樓盤咧就係地鐵上蓋物料啦。你可以睇到我哋依家睇到嗰度咧就係整緊地鐵啦。呢個地鐵咧就係叫奇光新城站啦。咁我哋今日睇呢個小區咧，佢都有住宅啦，又有公寓啦，仲有佢嗰個大平層嘅，仲有兩棟地標寫字樓嚟嘅喎。咁今日呢個產品呢，主要係睇下啲公寓啦。呢個公寓依家買緊呢係47平到73平嘅，都有好多個戶型可揀擇。咁可以睇下呢個小區下邊呢都係有商鋪嘅。依家呢有美宜家呢就已經開咗噶啦。美宜家呢就相當於香港嘅七仔一樣嘅。仲可以睇到呢度呢仲有間真品公寓啦。如果係想買嚟投資啲朋友呢，都可以放下真品公寓嗰度去做託管喎。咁睇到下邊呢啲商業啦，如果係想去商場呢，呢度過去萬象匯啊，仲有富日城啊、天逸匯啊，呢啲都係好方便嘅喎。仲有石岐大信新都會啦。咁如果係想返香港啲朋友呢，呢度呢已經係簽約咗永利巴士㗎啦。但係呢9月1號就開通㗎啦。如果係想返香港呢，喺呢度過到深圳灣呢，都係40零分鐘；過到香港呢，都係1個鐘度啫。所以咪係幾方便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呢個小區呢，園林呢都已經做好㗎啦。咁我哋而家落去睇下樓。我哋依家嚟到咗小區呢度啦。我哋呢個小區呢就叫奇光天娛啦。如果係公寓產品，我哋樓下呢兩棟呢就係大平層咯。呢度大平層呢係200幾方到400幾方都有嘅。如果係一層打起身呢，都有成700幾平嘅。咁我哋依家買緊呢係2棟同埋3棟呢兩棟公寓啦。咁我哋依家過去睇下。呢度園林呢，其實係好舒服嘅，而且係又通風啦。呢度呢，仲有一個小區門口都可以落嚟到呢度嘅。咁我哋依家去睇緊嘅呢係3棟嘅示範單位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嘅47平508尺呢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呢，雖然細，但係呢，佢全部都齊晒喎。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，呢啲門鎖啊同埋門呢啲係交樓標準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客廳位置啦，呢個客廳咧係有一個缺點係冇電視嘅。咁我哋客廳呢度咧隔離咧就係有一個餐台，一個2人餐台啦。咁我哋依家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呢個咧就唔係交樓標準嚟㗎啦。如果係買毛坯咧就唔係交樓標準。如果係有裝修咧，呢啲咧全部都係有晒㗎啦。但係呢啲小家私咧係冇嘅。呢啲洗衣機啊、冰箱啊，呢啲都係需要自己買㗎啦。咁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露台位置啦。呢個露台咧係有個落地玻璃嘅，但係呢邊咧就係朝北向嘅。朝北向咧低樓層咧就係睇住小區園林啦。如果係高樓層嘅話咧，都可以睇住我哋嘅光景嘅。呢個視野咧係非常好嘅。咁我哋依家再過嚟睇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呢個沙發坐咧，如果係有一個電視咧就非常靚仔啦。但係呢個格局咧係做咗3房啦。如果係我建議咧都係買翻毛坯啦，毛坯咧有可貴嘅空間咧係咁大啊嘛。如果係自己裝修嘅咧，都可以呢度咧都唔好整房啦，因為整咗房咧就會導致光線唔係咁靚仔，都可以整成一個落地玻璃啊。呢邊咧就做晒房啦。咁我哋依家落嚟睇下廁所位置啦。廁所呢度咧，因為係40幾方、47方咧，所以咪企到一個人咧，其實係好窄嘅呢個空間。不過都夠用㗎啦。呢度咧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如果係自己裝修咧，都可以擺呢度咧。做出呢度嘅，所以埋廁所咧更加大啦。呢個位置咧其實都可以用嚟裝下啲雜物啊，呢啲啊都係唔錯嘅。咁我哋依家上下樓上啦，我哋呢個層高咧係4米半嘅一個層高㗎啦。咁我依家上去睇下上邊嗰2間房啦。呢間房咧就係做咗一個
半開放式嘅，依家咧係擺張凳啫。其實呢度咧都可以擺成一個書房啊，呢啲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對面呢個房，對面呢度咧其實都係擺床啊，呢啲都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呢度會有條柱啦，呢個就係佢一個缺點。但係呢度咧就係一個窗嚟㗎啦。其實咧呢個40幾方咧都夠晒用啦。如果係想買裝修嘅咧，就去到49萬啦嗰間。如果係想買嗰啲毛坯嘅咧，40萬就可以擁有㗎啦。我更推薦你哋買毛坯啦。我哋公司咧都會有啲裝修方案啊，咁樣俾到你哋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就睇到呢度啦。我哋睇下一個咁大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62平呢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咧入嚟咧就係呢個門口啦。仲有我哋到呢邊咧就係先睇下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呢個廚房咧就係其實做到同住宅一樣㗎啦，裝埋3門冰箱，仲有抽油煙機啊，呢啲都係有嘅。如果係想做趟門啲朋友咧，喺呢度咧都可以加翻一個趟門喎。哇！呢個真係空間係利用得非常好啊！咁呢個戶型最大嘅一個特色咧，呢度咧竟然仲有一個露台喎。呢個露台咧就係可以擺下熱水器啊，同埋洗衣機啊，仲可喺呢度裝埋個晾衣架喎。呢啲都係 OK 嘅喎。呢個陽台咧就係朝北向嘅。我哋依家喺2樓咧，就係睇住小區園林啦。如果係樓層更加高嘅咧，都可以睇到光景以及更遠嗰啲景觀啦。咁我哋嚟到咗飯廳位置啦。呢個飯廳咧係做咗一個4人嘅餐台，都可以做6人餐台，呢啲都係 OK 嘅。咁哇，我睇到4米半可以做到咁高嘅一個層高，哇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個飄窗位置咧就相當於香港一個床位㗎啦，呢個位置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。呢個客廳咧睇住呢個電視咧，其實呢個距離咧係非常舒服㗎啦。呢啲哇裝修得都幾靚啊！呢邊咧仲做咗一個化妝房啦。呢度咧如果係想要住人嘅咧，都可以做住人嘅，或者中意整嗰個書房咧，都可以整書房嘅，呢啲都係冇問題嘅，睇住自己需求去做設計嘅啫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公廁啦。呢個公廁咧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人行落嚟咧，其實都係幾大空間咯。喺呢度轉一啲問題都係冇嘅。佢都做咗乾濕分離嘅呢度啊。咁呢度咧樓梯呢個位置咧都唔可以嘥喎。都可以做下儲物空間啊，呢啲都係冇問題嘅。到時候如果係買呢個單位嗰啲朋友咧，都可以參考下呢啲設計。咁我哋而家上樓睇下啦。樓上咧仲有2間房嘅，呢度咧有個主人房啦，仲有個客房。而且咧2樓咧開發商咧都做咗個套間喎。呢度咧仲做咗廁所。呢度咧就係擺一個1.5米嗰個床嘅，呢啲係冇問題嘅啦。咁呢邊咧都可以做埋個衣櫃啊，呢啲都係 OK 都夠晒用啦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其實呢個空間都係好闊啦，60幾平就相當於可以做到100平咁樣嗰啲住宅啦。咁我哋隔離咧仲有個客房啦。呢度咧開發商咧係做咗一個會客房啦，喺呢度坐下傾下偈啊，呢度擺個電視啊都係 OK 嘅。如果係需要住啲朋友咧，喺呢度都可以設計裝翻個床啊、衣櫃啊，呢啲都係 OK 嘅。其實呢個空間都好大。呢邊咧睇到客廳咧係幾舒服嘅喎，4米半嘅一個層高，而且咁大一個落地窗，哇！睇真得我都中意啊。咁呢個單位咧就睇到呢度啦。啱啱睇完呢2個單位啊，大家覺得點樣啊？呢2個單位咧各有特色喎。47方呢個咧，唔理你用嚟自己住咧，或者投資啊，都係非常唔錯的揀擇喎。如果係唔想住咧，都可以俾真品高管去做託管嘅。
如果係自己住更舒服咧，咁就揀62平啦。如果係47平嗰個咧，總價咧係40萬啫，毛坯。如果係大裝修咧，就去到49萬到50萬咁樣啦。如果係想揀62平呢個單位嘅朋友咧，價錢咧就會高啲啦。呢個單位咧就係50到60萬，如果係毛坯嘅話，大裝修嘅咧就去到70萬咁樣啦。如果係自己裝嘅話，都 OK 嘅。自己揾裝修公司或者我哋咧公司都會有呢啲裝修公司啊，俾到你哋俾到更優質嘅啲方案啦。而且呢個小區咧周邊咧配套都係好成熟噶啦，有地鐵啦，樓下咧就有商業噶啦。咁如果係想翻香港咧，樓下咧就有直通巴士啦。如果係想坐永東啲朋友咧，喺呢度過去盛景上風咧，都係10分鐘車程啫，其實都係好方便㗎呢度。周邊啲商場啊都係非常多，富日城啊、Cool City 啊，仲有萬象匯啊、石岐大臣啊，呢啲都係喺周邊10分鐘就去到㗎啦。咁樓下咧就係有地鐵㗎啦，呢啲升值潛力咧係非常大嘅。而且呢度位置咧就係經濟總部喎，奇光新城呢度係屬於東區經濟總部。我哋一路之隔咧就係我哋嘅石岐經濟總部啦，所以咪呢度咧係非常值得買嘅。咁如果係有興趣啲朋友咧，隨時聯繫我去睇樓啦。